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，每條片都會用10分鐘時間同大家講解唔同嘅 DSE 數學 topic 同埋題目，等大家可以短時間之內喺 DSE 數學方面有所突破嘅。而今日咧呢條片就係講緊 A2 part 咧一個好重要嘅 topic 咧，就係 mensuration 求積法啦。咁或者簡單啲講咧，就係我哋要揾體積、揾 volume 嘅課題啦。咁咧呢個課題咧第一個 A 題咧，好相信大家咧正常嚟講咧冇乜大議題嘅，最重要一樣嘢咧係背翻啲公式先嘅。咁如果你話咧大家唔係咁記得公式咧，當然可以上網揾啦。咁又或者呢度咧好快同大家咧一下子清晒 concept。首先咧喺 3D 圖形嚟講，我哋分3大類嘅。第一個球體係啦 sphere 啦，咁球體嘅體積啦，我呢度寫 phi 啦，就係4/3 pi r 3次，係啦，大家要記得呢樣嘢啦。咁其次咧就係我哋成日揾嘅一個總表面面積啊 ，total surface area 啦，呢度用 TSA 叫做，咁咧就係咩咧？4 pi r 嘅2次。咁如果咧大家係有讀呢一個嘅微積分咧，咁我哋咧正常啲記咧就係記咧 D 咗佢就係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冇讀微積分嘅同學仔咧，唔需要理會我啱啱講嗰個嘢啦，唔需要特登知道多一樣嘢嘅。咁好啦，另外咧球體之下咧，我哋仲有一個細分類嘅，叫做半球體，係啦，半球體嘅 Hemisphere 係啦。咁呢度下咧嗰個 volume 咧就係直接除以2份啦，2/3嘅 pi r 3次啦。但係嗰個總表面面積 TSA 咧，大家就要相當小心啦，係3 pi r 2次㗎。點解係3 pi r 2次咧？因為咧，我哋雖然咧話呢個球體咧斬咗一半咧，變咗做一個係啦，我咁樣畫啦，斬咗落去咁樣嘅形態啦。但係咧，因為2 pi r 2次只係嗰個波嘅外圈嗰個位啊，仲有底面咧呢一塊咧嗰個面積，我哋要計翻落去㗎。所以其實我哋應該係咩？2 pi r 2次，再加多佢呢個表面面積 pi r 2次，所以夾埋3 pi r 2次。大家個呢個咧係要記一記嘅。好啦，咁講完球體咧，就到另一樣嘢啦。另一樣嘢柱體，柱體咧咁當然啦，我哋有分角柱同圓柱啦。咁但係咧一句講晒咧，就係咩咧？最緊要咧係英文嘅同學仔啦。又如果大家唔係咁記得咧，呢度咧真係即刻咧去記一記啦。咁我哋咧正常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叫做圓柱咧，就係呢個字 cylinder 圓柱啦，呢個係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唔一定係圓柱噶嘛，可以係有起角嘅柱體咧。咁我哋咧就會叫 prism，P-R-I-S-M， 係啦，角柱體啦。咁柱體咧，永遠咧最易記就係咩？底面積乘翻個高，係啦，個底字嚟嘅呢度，底面積乘高。咁所以咧，圓柱體係咩咧 ？Pi r square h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話嗰個總表面面積咧，咁圓柱體咧就多少少嘅，就係2 pi r 2次。呢個講緊咧係2塊圓形啦，再加埋呢個2 pi r h。呢個咧就係呢度綠色咧包住咗咧嗰個打直嘅嗰條面啊。咁咧，然後咧我哋再要講落去咧，就係講埋咧呢一個嘅錐體，係啦。同樣我哋有分圓柱、圓錐同埋角錐體嘅，係啦。圓錐我哋叫 cone， 角錐咧我哋叫做 pyramid。係啦，大家咧，尤其是咧英數嘅同學仔，真係一定要記一記英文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到時咧最尷尬咧係記得公式，但唔記英文咧就好大鑊嘅。咁咧先講咧就係佢哋個 volume 啦。volume 嚟講啦，圓錐體我哋咧就會用咧呢個1/3 pi r square h， 其實就一模一樣嘅，只係大家記得一樣嘢，錐體咧嗰個 volume 係咩咧？嗰個體積咧係柱體
乘翻1/3。所以咧，其實咧你嗰個體積嚟講咧冇乜大分別嘅。咁但係咧最重點咧，空咧一定大家要記埋另一樣嘢，就係嗰個 total surface area 總表面面積 TSA。TSA 係咩咧？我哋就會叫做 pi r_l 再加 pi r square 嘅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咁我哋仲有分一個叫做曲面面積 curved surface area 嘅。咁咧，而我哋正常咧 curved surface area 咧喺柱體就係呢個2πr_h 啦，喺錐體就係呢個 πr_l 啦。咁但係可能好多人就話啦，喂，冇個 l 喺邊度走出嚟啊？咁咧，我呢度咧假設一個錐體啦，咁個 r 咧指嘅就係呢度啦，個 h 就係嗰個高啊嘛，係呢嚿啊嘛。咁個 l 係邊條咧？就係呢度畫面當中呢一條斜邊啊，即係由個底咧上到個頂嘅呢條斜邊咧，我哋咧就會叫佢做 L 嘅。咁點樣揾出嚟咧？我哋只係要將呢度咧拉翻一隻直角三角形出嚟咧。咁其實 L 咧係等於咩咧？就係開方 h 二次加 r 二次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其實就係我哋所謂嘅畢氏定理 Pythagoras theorem。就係呢一個嘢嚟嘅啫，咁所以咧，同大家咧用咗5分鐘左右嘅時間咧溫晒所有嘅公式啦。咁但係你識晒呢紮公式咧，只係喺 A 題嗰度搞掂咗，但係我哋仲有 B 題，即係第二個分題咧，我哋要處理。第二個分題咧，我哋必須要知道一樣嘢咧，就係 similar 相似嘅概念。咁相似嘅概念咧，咁大家可能就係記得喺三角形嗰度啦，我哋去 prove 佢係相似嗰啲咧。咁但係喺我哋 3D 呢度咧，我哋同樣係有嘢要去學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知道咧何謂相似嘅 3D 圖形。係啦，呢個係第一樣嘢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好多時咧題目下咧有一啲咧係暗藏咗已經一定係嘅。咁有啲邊啲一定係咧？第一個球體。即係咁講啦，咁即係譬如一個網球同一粒乒乓波咧，其實佢哋都係相似嘅。咁人哋粒波咧，只會繼續咁樣膨脹縮細啫嘛。咁所以其實一定係一個相似圖形嘅。另一樣嘢咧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咧一個錐體相關，但係我哋做咗一個叫切割嘅時候咧，佢都會係一個相似嘅 3D 圖形嘅形態。咁呢個咧，我哋最後題目咧係會同大家去講多少少嘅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知道咧，相似嘅 3D 圖形咧，一定有一樣嘢咧係 share 住嘅。假設啦，佢哋嘅邊長啦，邊長 A 比起邊長 B 啦，係等於佢哋嘅面積 A 比起面積 B， 成嚿嘢嘅開方啦，係啦，咁樣寫啦，等於開方咗呢嚿啦。而且係等於開方3次佢哋嘅體積。咁呢條公式咧，大家一定要去記得㗎啦。咁即係總之咧，佢哋如果係相似嘅時候咧，佢哋咧嗰個總表面面積啊，或者其中一塊面嘅面積咧，開方佢咧係等於佢哋個邊長比例。佢哋個體積咧，開方3次方咧就係等於佢哋個邊長比例。咁咧三者係互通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最緊要記得咧，由面積跳去體積咧，咁呢度咧我哋係要小心啲去處理嘅，一定要開方翻轉頭再去次方翻去嘅。咁咧呢度大家要小心啲去處理呢一個部分啦。咁呢度咧就同大家咧好快做咗一個溫習啦，大家必須要熟習翻呢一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咁條片咧，咁因為去到呢度咧已經用咗10分鐘時間啦，所以咧其實喺下條片咧，我哋先再正式咧跳埋落去咧，去到題目嘅部分。所以咧喺呢度咧睇完成條片咧，最記得啦，咁同大家做多一個好快複習就係咩？大家第一樣嘢一定要記得 A 題要記得上面呢一紮嘅公式，球體係分別斬開咗完整一隻啦，同埋一個半球體。
就係分別唔同嘅公式啦。係最緊要咧，記得佢嗰個總標面積咧，唔係就咁隨意嘅，係要加翻底面嗰個嘅底面，即係呢一塊啦。咁然後柱體咧，咁啊大家記得啦，英文同學仔一定要分得清楚嗰啲嘅英文字啦。咁然後咧，永遠嗰個咧就係底面積乘高就係嗰個體積嚟嘅。咁咧嗰個圓柱體咧嗰個總邊面積就係呢條公式2πr²加2πrh。咁佢嗰個曲面面積 curved surface area 咧就係呢一個2πrh，綠色指住嘅呢一塊。咁然後咧去到錐體嘅時候咧，錐體同樣大家記得圓錐係 cone，角錐係 pyramid。咁嗰個總嗰個體積係點樣揾啊？就係將柱體嘅體積乘翻1/3，或者直接講咧就係除以3/3。另外咧，咁嗰個總表面面積咧，圓錐體咧最主要咧就係呢條公式 πrl 加 πr²。咁如果淨揾個曲面咧，就係用個 πrl。個 L 係咩嚟咧？個 L 就係呢度呢一條。係啦，咁就係透過翻呢個畢氏定理去揾出嚟嘅。最尾我哋一定要熟知翻一個相似 3D 圖形嘅東西，有邊啲一定係球體同埋被切割咗嘅錐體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下條片咧去做題目嘅時候咧，更加咧大家會知道係咩玩法噶啦。咁咧另外咧喺呢一紮相似圖形之下咧，大家一定要知道呢條公式：邊長比邊長，兩個圖形嘅邊長等於佢哋個面積開方嘅比例，等於佢哋嘅體積開方3次嘅比例。又或者咁講啦，即係譬如 side A 即係個邊長 A 嘅2次比起邊長 B 嘅2次，等於面積 A 比起面積 B 啦。而邊長嘅3次比起邊長嘅3次，等於佢哋個體積個比例。大家一定要玩熟咗呢幾條公式佢咧，就可以迎刃而解成個咧圖形嘅部分噶啦。咁所以咧呢條片咧，咁啊上半場咧，我係先同大家咧做翻一個溫習啦。咁如果大家唔熟咧，咁記得睇住呢條片啦。呢啲公式唔熟嘅，抄低佢，一定要記得晒佢啦。然後咧去到題目部分咧，我哋就下條片再去繼續啦。咁所以記得啦，有任何唔識咧，咁啊抄低晒呢度去啦。有咩唔明嘅話咧，都真係可以咧去留下 comment 度同我講聲，又或者 IG 度 DM 我問一問都可以嘅。咁呢條片咧去到呢度先，下條片再同大家繼續講埋成個圖形體積嘅部分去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